嗱，秋風起，山蛇肥，喺我哋呢個秋天咁舒服嘅一個季節啊，大頭仔會為大家 update 翻咩樓盤呢？咁呢個樓盤實在係唔簡單嘅，因為呢，佢係我哋一個中山地鐵口一個物業嚟嘅，咁而且呢，佢係一個精裝現樓，依家目前嘅單價呢係低至1萬蚊出頭就可以買到噶啦而且咧仲會有翻個購房優惠，就係交5000蚊咧，係送翻我哋價值99000蚊嘅一個家私家電大禮包咁樣嘅。Hello，大家好，歡迎嚟翻馬騮嘅頻道，我係大頭仔。大頭仔今期咧又嚟為大家介紹翻我哋個火炬銷冠樓盤就係我哋一個健康花城璞悅啦。咁其實健康花城璞悅賣到我哋而家第4期咧，都有成差唔多2年嘅一個時間。咁而家咧已經係一個精裝交樓嘅一個階段咁樣啦，大家去望望，我哋一個入住率都非常之高噶啦，係啦，我哋交樓其實都講緊有一段好長嘅一個時間，咁我都有好多業主咧係揾咗大頭仔做裝修咁樣，我都係 update 咗一啲裝修片咁樣咧，大家可以留意翻往期嘅一個視頻咁樣咁點解講我哋今期呢個樓盤值得推介咁樣呢？咁首先佢而家呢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實惠嘅。咁相對我哋健康花城早1-2年嚟講咧，係賣緊13,000接近14,000蚊左右一個單價啊嘛。依家嚟講咧係1萬蚊出頭就可以買到噶啦。咁如果係高樓層少少咧，係11000就可以入手到而且咧係即買即交樓咁樣嘅同埋咧我哋成個屋苑咧係維護得非常之好啦。大之餘咧又有健康跑道啦，又有泳池啦，等等呢啲係一個都唔會少咁樣嘅咁同埋我哋呢邊距離我哋火炬嘅一個超級大型 shopping mall 太陽城係真係好鬼近近到咩情況呢？嗱，手指一望就可以見到啦，我哋一個好似沙特阿拉伯嘅古色嘅一個塔嗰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太陽城啦，嗰邊有我哋有一個 Walmart 啦，就係購物超市啦，又有商場啦，又有蜜雪冰城啦，又有喜茶啦，又有我哋戲院啦，所以咧行街吃喝玩樂一條龍，嗰邊可以實現到咁樣啦。咁我哋呢個地鐵口喺邊度咧？就喺我哋太陽城後邊嗰度，就已經係起緊噶啦。咁其實呢一邊咧就望唔到吊嘅一個範圍嘅，但係咧大家睇翻我個航拍咧就可以望到其實地鐵口咧就喺我哋一個2027年嘅年底之前咧就要開通噶啦。可以講數日子都非常之快咁樣嘅。咁屆時我哋坐地鐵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廣州嘅珠江新城等等去遊玩，咁都係方便翻我哋成個大灣區嘅交通網絡咁樣噶啦。當然我哋呢邊嘅話咧，其實比較多嘅香港街坊咁樣啦，都會問出行翻去香港有冇啲快捷方便少少個方法咁樣咧？其實係有嘅。我哋呢一個路口過去少少咧，就係有我哋一個樣樣巴士。咁我哋坐樣樣巴士咧，其實票價非常之平嘅喎，講緊28蚊左右咧就可以翻到我哋深圳嗰邊噶啦。咁我哋再經深圳灣口岸或者係經羅湖福田口岸翻去香港咧，就非常之方便，而且咧交通費用咧係非常之平咁樣嘅。咁同埋我哋呢邊嘅醫療配套又如何咧？我哋呢邊距離我哋火炬區嘅人民醫院都係3級醫院嚟嘅，就係非常之近嘅，揸車講緊都係7到8分鐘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啦。咁所以有咩頭暈身㷫，隔離一邊有醫院為我哋護航咁樣嘅。同埋咧，我哋健康花城都係作為發展咗有成22年嘅一個樓盤啦，佢一個樓下嘅配套都非常之唔錯嘅。我喺我哋嘅1期同埋2期嗰邊嘅商業街咧，係開到成行成市咁樣噶啦。咁所以你落街買餸，又或者係買柴米油鹽，或者係買生活用品都係已經係有晒噶啦。咁所以就算唔去太陽城，我哋都有樓下嘅一個商鋪為我哋呢啲生活所需係提供咗好多一個便利咁。加上今期嘅購房，佢會有啲咩優惠呢？就係有贈送價值18,888蚊嘅物業管理費俾翻我哋呢個業主咁樣，咁相當於我哋有接近5年係唔使交物業管理費嘅同埋咧交5000蚊就會享翻我哋一個99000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咁相當於我哋就可以拎包入住咁樣噶啦咁首期講緊係10零萬，你就可以買到一個精裝地鐵口嘅一個物業嚟嘅所以呢個物業咧，你哋就不容錯過咁樣啦咁加上開發商咧，其實都非常之有誠意嘅，咁只要你帶住誠意過嚟，我哋呢邊因為同開發商係深度合作嘅，都係有更加大嘅議價空間，相信
都可以做到你哋心目中嘅一個價錢咁樣。咁所以如果係一直有留意開我哋健康花城呢個樓盤嘅話咧，嗱咁啊多多私信翻大頭仔，掃翻上面嘅 QR code，問大頭仔攞翻更加多嘅一個詳情咁樣啊。OK， 咁睇影片之前咧，大家就記得多多 CLSS， 我哋陣間約晚間度見。OK， 依家咧我哋就上到咗我哋健康花城璞悅39座13樓呢邊啦。咁佢依家嘅一個109平方嘅示範單位咧，就整咗喺呢邊做一個高層咁樣嘅。咁大家見到我哋呢邊嘅伙數分佈咧，都係2個 lift 4戶人。前面我哋03、04咧就係89平方咁樣嘅。咁然之後01、02咧就係109平方，就係我哋嘅110平方咁樣啦。咁我哋110平方嘅話咧，佢一個私密性咧都會更加高啲。咁例如我哋01嘅話咧，有咁大一個走廊位係俾翻我哋去使用咁樣嘅。咁我哋02呢度咧，佢呢度有一扇門，咁裏邊咧都係俾翻我哋02去使用嘅。咁就唔會話門對門咁樣啦，起碼有道門隔住咁樣。咁我哋03、04嘅話咧，佢哋再挨都會近翻少少。咁因為我哋嗰種係剛需戶型，所以咧佢種設計咧就係咁樣。OK， 咁我哋先嚟睇睇我哋一個01。咁呢邊嘅一個示範單位咧，佢就做咗一啲擺設咁樣啦。咁實際交樓咧，佢係帶埋精裝咁樣嘅。咁如果係嗰啲家私嗰啲咧，就係冇咁樣嘅。OK， 但係咧入到嚟，佢個鞋櫃咧，其實佢都係配備翻俾我哋咁樣噶啦。咁就包括上面呢邊可以做層架啦，擺啲包包啦，下邊嗰度可以放下鞋啦，等等咁樣。咁然之後轉彎過嚟咧，佢就有一間細房，係啦。佢呢度咧就整咗個兒童樂園咁樣嘅。咁我哋109平方嘅話咧，佢就做咗個橫廳一個設計。非常之開闊嘅一個空間同埋視野一個使用率咁樣嘅。咁呢邊咧可以擺翻我哋一個餐台咁樣啦。擺個大圓台咧都係完全冇壓力嘅。咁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係啦。廚房嚟講唔大唔細剛剛好。咁佢呢度咧就擺咗個單門一個雪櫃啦。咁可以睇得出其實個空間咧都唔算話好闊嘅。咁我個人建議都係按照翻佢哋呢個 size 擺就 OK 噶啦。咁你見到啲吊櫃地櫃全部都係有噶啦，包括抽油煙機爐具消毒櫃全部都係有晒嘅。咁因為我哋橫廳嘅設計，佢好處係咩咧？呢啲走廊位置咧，全部俾翻晒我哋一個客廳去使用，咁所以咧你睇起身佢係非常之闊嘅。咁我哋房間呢啲位置咧就唔使話嘥咗呢啲走動位咁樣嘅。咁佢客廁呢個位置咧就係用咗一個3進式嘅一個設計啦。洗手盆放咗出嚟，裏邊就係馬桶同埋淋浴間。咁所以咧，你平時如果你話屋企人多嗰陣時咧，呢邊刷牙，呢邊可以上廁所，呢邊可以洗頭，咁大家都互不影響咁樣啦。咁我哋再入翻嚟呢邊就係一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嘅話咧，仲可以做一個長輩房啦。咁因為咧佢呢個標槍位咧就係全贈送嘅。同埋長輩房嘅話，老人家咧可能會起身屙夜尿啦。咁係咪一行出嚟就可以上廁所？呢個距離又方便翻好多咁樣嘅。咁我哋呢邊就係客廳啦。客廳其實大家都可以望到，其實真係幾闊下嘅。係咪？坐落嚟望翻成個背景板，呢邊可以整一個大背頭咁樣。睇翻電影都幾舒服下嘅。咁最賣分嘅點喺邊度咧？就係我哋呢個超級大露台啦。呢度咧足足有成7米，將近係7米嘅一個長度嚟㗎啦。而且咧，大家可以望到一個通風採光面咧，都係非常之強嘅。270度嘅採光，純南向嘅。咁我哋呢邊咧就望翻內園咁樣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我哋成個園林區咧非常之大。我哋呢一邊咧係我哋一個4期啦，後邊嘅話咧係我哋一個3期嚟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嗰度咧係有個河涌仔嘅。係啦，河涌仔咧係活水嚟嘅，係一直咁樣流過去翻我哋一個中山市區咁樣嘅。咁所以我哋109平方嘅一個視野嚟講咧，就係靠近翻我哋呢一邊咁樣啦。咁所以我哋39座或者38座嘅話咧，我哋嘅110平方嘅一個視野咧，就係靠近翻我哋呢一邊嘅。咁主要望翻內園景為主。咁
嗰啲河景咧就比較少啲咁樣嘅啊。不過咧戶型咧係實用好多啦呢一種。係啦，咁我哋再行翻過嚟呢一邊咧就做咗個兒童房。係啦，兒童房咧佢一個床咧同我哋嗰個飄窗咧係齊平咗咁樣嘅，咁所以咧佢空間利率咧都會帶翻好多咁樣啊。咁呢一邊咧仲可以做翻一個衣櫃咁樣啦。啊，咁轉角位過嚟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係啦，嗱，主人房大家可以見到成張 king size 嘅床喺呢邊啦。啊，兩邊床頭櫃啊，三邊落床冇壓力嘅，而且咧我哋呢個飄窗台仲有好處嚟嘅，好處係咩咧？佢呢個位置可以整兩組嘅一種入牆櫃嘅喺呢度，我就有業主係整咗嘅，咁又可以擺翻多少少嘅一個物品咁樣啦。啊，咁因為佢窗簾盒咧都唔使整噶啦，直情你窗簾就喺呢度釘上去就可以晾到窗簾。啊，咁然之後呢邊咧就係整翻我哋一個衣櫃位。啊，裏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嗱，洗手間呢度一個企缸位係非常之大嘅。咁其實你中意嘅話咧，整個浴缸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好似我哋呢一隻109平方嘅一個戶型嚟講咧 ，total 總價講緊係82到83萬左緊啊。咁基本咧都係現樓即買即收樓噶啦。樓層嚟講咧，你想買嘅基本都可以揾到嘅。啊，咁我哋啱啱好39座，有個102啊，一口價咧就係125萬咁樣啊，咁都係呢個中間價位咁樣啦。啊，而且咧依家成交咧會送翻18888蚊嘅物業管理費俾你哋。嗱，咁我計咗條數，你相當於差唔多5年唔使交埋管理費啦。啊，咁真係住得都舒服好多噶啦。啊，咁加上咧，依家我哋仲可以特殊申請，加5000蚊就可以享翻我哋一個99000嘅加裝禮包。啊，咁就相當於我哋呢啲家私家電啊、sofa 啊、同埋電視啊、背景牆啊呢啲全部都係有晒㗎啦。咁基本咧就係做到拎包入住嘅。咁所以咧真係遲買都係有好多着數嘅。OK， 咁我哋睇完咗我哋39座嘅單位之後咧，我哋去翻42座邊睇一個更加靠近我哋河景一個高層單位啊，生咩樣嘅 ？OK， 跟住鏡頭過嚟。OK， 我係大頭仔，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我哋健康花城42棟啊，睇翻一個佢靠近翻我哋河邊嘅單位嘅景觀係如何嘅啊。咁我哋會睇嘅咧就係我哋一個比較入門少少嘅戶型啦，就係89平方嘅，咁就係04咁樣。嗱，呢度咧24樓啊04，不過咧大家唔好睇佢數字好似唔算話好吉利啊，不過佢係可以做到特價嘅啊。同埋咧我哋呢邊係做咗一個即時嘅交樓一個展示咁樣啦，就係你見到咩嘢咧，就係咩嘢啦，到時交俾你啊。咁我哋睇一睇佢交質量係點樣嘅。嗱，咁入到嚟呢邊都係配備翻個鞋櫃位俾翻我哋咁樣啦。咁你睇翻佢一個面板咧，都係用翻我哋西門子嘅啲面板啊，全部咧都係用翻啲高檔嘢咁樣嘅嚇。咁入到翻嚟，我哋呢邊89平方係做到一個直廳個設計咁樣。嗱，飯廳咧就係呢個位置啊。咁飯廳隔離咧就係我哋廚房啦。廚房呢個趟門咧係用翻我哋嗰個金屬邊嘅拉絲嘅質感嘅一個趟門嚟嘅。嗱，咁我哋呢個廚房咧，大頭仔往期嘅視頻都有講過，佢有2個細缺點啊。第一個細缺點係咩咧？呢度佢擺一個雪櫃位咧，又唔算話好大咁樣嘅，呢個係其一啊。其二就係咩咧？嗱，佢呢度咧個星盤咧係加分嘅，佢用翻大嘅一個星盤啊。不過咧佢一個操作空間咧就比較細啲噶啦，啊，因為我哋爐頭咧擺喺呢個位置，我哋切菜位咧可能係整喺呢個位置，咁其實咧你話人體工學嚟講咧唔算話好合理嘅，啊，因為我哋呢邊咧仲要擺微波爐啊同埋電飯煲啊等等，所以咧佢嗰個操作空間咧相對嚟講會細翻少少啊，咁呢個咧就係佢其中2個細缺點。咁當然呢啲都係個人嘅一個見解咁樣啦，咁可能你哋又會覺得 OK 喎，可以接受喎，咁呢啲咧就係大家嘅一個分析問題咁樣啦。OK， 咁我哋再嚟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個客廳呢個位置啦。嗱，大家數翻磚1、2、3、4、5，每格磚咧就係60嘅一個尺寸嚟嘅，咁啊大概係去到3米嘅一個闊度咁樣啦。嗱，我哋一個天花咧都係做好晒嘅，帶埋燈帶嘅一個假天花俾翻我哋咁樣。咁仲有我哋89平方
咁好賣嘅原因咧係咩咧？就係佢個露台夠晒大啦。嗱，好少單位咧，你可以見到咁細則嘅單位有成6米嘅一個露台俾翻我哋嘅，而且咧我哋42棟咧望翻嗰個景色咧，哇，非常之開揚，係咪？大家可以望到非常之靚嘅一個城市景。嗱，包括我哋嗰邊嘅丁屋咧，都唔會拆㗎啦，基本。咁再往翻嗰邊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個中開高速。咁往翻我哋左手邊咧，就直接上翻我哋深中大橋嘅方向。咁所以咧，我哋健康花城呢邊去翻我哋一個深圳灣口岸，全程嚟講咧都係40分鐘內嘅一個車程咧，其實都可以搞得掂㗎啦，係啦。咁同埋咧，我哋呢個河涌仔咧非常之靚啦，都係一個活水河嚟嘅。咁其實我哋前面黑色嗰度咧就係我哋一個3期啦。咁大家其實最多嘅 focus 嘅點係咩咧？冇錯，就係我哋下邊呢度有鐵皮屋，係啦。咁大家會講，哇！咁嗰度會建咩啊？咁如果係建高樓，咁咪會遮晒我呢啲靚景咁樣。我哋國家有規定，凡係沿住河邊呢啲咧係唔可以起高樓嘅。咁如果係高嘅話咧，假如高嘅話咧，就只能係小高層咁樣。大家可以留意翻，我哋一個3期嗰邊咧，明顯地係得10零樓嘅啫，都唔可以起高樓嘅。咁好似後邊啲先可以起到我哋呢啲31樓咁高嘅。咁所以咧，佢就算係起到10零樓，都唔會話遮得晒咁樣啦。咁呢啲係最壞打算啦。咁最好嘅打算係咩咧？可能起一個細公園仔咁樣，呢啲係最好打算。咁所以咧，其實有少少未知數喺呢邊。咁呢啲咧就係大家去開盲盒咁樣嘅一個情況㗎啦。咁當然你話呢啲都唔介意嘅情況下，咁其實呢一度咧係非常之美好嘅。咁同埋我哋呢一條咧係一個城市嘅快速路嚟嘅，咁嗰邊咧係通翻去我哋之前講嘅一個浩昌粵景灣咁樣嘅啦。呢一條有個橋咧就係通翻我哋太陽城咁樣嘅，係啦。咁又有河景又有山景。呢一個咧就係我哋42棟嘅一個比較優勝嘅點喺度。咁我哋再入翻嚟望翻我哋裏邊正區啦。咁我哋下次嚟講咧，都係做咗3進式嘅一個設計咁樣。洗手盆喺出邊，裏邊就係馬桶同埋沖涼房呢個位置。係啦，咁再入翻嚟呢度咧，就有間細房。呢間細房咧做兒童房就 OK 㗎啦。如果你話做翻長輩房客房就相對嚟講位置會細翻少少。咁我哋對面呢度咧就可以做長輩房係冇乜問題㗎啦。擺張米半嘅床或者係米6嘅床，自己定製就 OK 㗎啦。而且咧呢邊係透光嘅，咁可以望翻出去我哋後邊嘅一個景色咁樣。咁我哋最後咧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都係套房嘅設計啦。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啦。包括淋浴區同埋刷牙洗口嘅一個地方沖涼。咁裏邊嘅話，呢邊其實都可以擺一個6尺嘅床、5尺嘅床啦咁樣。三邊落床，兩邊都可以做到床頭櫃，埋邊嗰度咧可以做翻衣櫃。咁呢邊個飄窗位有情贈送，同埋咧又會送多2個凹位俾翻我哋做翻層架咁樣。咁大家其實咧就肯定唔會中意呢啲欄杆噶啦。收咗樓咧，其實我哋可以自行拆咗佢，因為呢啲咧我哋政府驗收嘅時你一定要整嘅，咁防止一啲意外發生咁樣啦。呢個單位驚喜價出到嚟啦，講緊 total 總價咧係100萬左緊嘅啫。咁而且呢邊嘅一個政策嚟講咧，仲有得議價空間嘅。只要你哋帶住誠意過嚟，大頭仔都會將個價係咁揼落去。咁相當於少於100萬咧，其實都係難度唔係好大嘅。咁同埋咧加翻5000蚊，仲會有我哋一個99000嘅一個全屋家私家電禮包咁樣啦，都會贈送翻我哋18888蚊嘅一個未管理費。相當於你差唔多5年都唔使交管理費㗎啦。咁如果你係中意呢個單位，就記得攞起你嘅電話同大頭仔講翻聲，即刻幫你 hold 住呢個單位先。OK， 咁我哋睇完89平方之後咧，其實仲有個125平方等緊我哋去探索咁樣嘅。跟住鏡頭過嚟。OK， 影片嘅最後咧，我哋就嚟睇翻我哋
健康花城最大積嘅單位就係125平方，做到南北通4房啊，兩廳兩衛一個戶型嚟嘅。咁我哋就嚟翻我哋42座嘅呢個16樓呢邊啦。咁佢呢邊咧都係做到樣板間嘅一個展示咁樣，就係我哋一個01同埋02咁樣嘅。咁01嘅話咧，相對02嚟講，佢一個大露台咧就望翻內園多啲。我哋02嘅話咧就係睇翻河景咁樣嘅。而且咧私密性同翻我哋個110平方一樣。呢度咧係有一個叫做防火門啦，防火門入到嚟呢個位置咧都係俾翻人呢一戶去使用咁樣。咁02嘅話，佢一個鞋櫃位都會帶翻好多嘅，贈送翻俾我哋。畢竟單價都會貴翻少少嘛，一個總價。咁轉翻過嚟就有一個細房仔啦，係啦，佢又好溫馨嘅，咁又整咗一個俾翻兒童房去玩嘅一個樂園咁樣啦。咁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個南北通嘅一個客飯廳咁樣啦。我哋先嚟睇飯廳。飯廳呢度咧，佢已經係好保留、好保守咁樣擺咗張好細嘅飯台喺度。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大膽啲買張大少少嘅飯台。一家6口或者8口用餐都係其樂融融嘅。咁裏邊呢個廚房咧就會合格翻好多啦。我可以咁樣講。點解咁樣講咧？佢已經將雙門大雪櫃擺咗喺呢度啦。咁我哋110平方同埋89平方咧都係擺唔到咁大個雪櫃，但係我哋125平方咧就係完全可以嘅。咁呢一邊都係做咗個 U 字形嘅一個設計咁樣啦。不過咧佢一個星盤咧就唔算話好大咁樣，擺咗一個一大一細咁樣。各取所需，你覺得呢個唔啱用，後期你可以換翻成個大星盤，完全冇問題嘅。咁我哋朝北邊嘅話咧，就係望翻我哋一個內園景咁樣啦，同埋咧做翻生活露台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可以擺翻洗衣機啦，同埋晾衫啦。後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38座、39座咁樣啦。正話咧，我哋就喺嗰邊過嚟咁樣。咁我哋太陽城有幾近咧？其實望翻嗰邊已經見到啦，我哋太陽城嘅一個邊邊。講真，我哋真係行路過去，落到樓行路過去都係講緊10分鐘都唔使嘅一個腳程就已經行到去啦。好似大陸仔啲腳長嘅話咧，更加有天然優勢啦，即係5-6分鐘就可以行到去咁樣啦。OK， 咁我哋再嚟翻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客廳咧又闊落翻非常之多啦。呢一個面積嚟講咧，去到4米嘅一個闊度，完全係好足夠用噶啦。你睇呢啲咁嘅家私家電擺翻喺呢度咧，就顯得好大氣嘅。咁我哋02嘅話咧，望河景咧都係一流噶啦。大家可以望到好舒服嘅一個河景喺度。即係你唔好諗佢前面以後會係乜嘢。你只要享受當下嘅美好，我覺得已經係好足夠，人生都無非如此啦。咁再睇翻佢一個露台，又係非常之大嘅呢個露台。呢度呢個 size 嚟講咧，我覺得係喺香港可以做到一個單位嘅一個 size 嚟噶啦，可以咁樣講。OK， 咁我哋再睇翻正區。正區啲佈局咧，裏邊就係3間房啦。咁首先我哋呢個客設嚟講咧，又會好大嘅。哇！我齋行呢個單位都行到我有啲氣喘啦。OK， 咁我哋兒童房都已經係好大嘅。你睇我哋成個芭比熊好舒服咁攤喺度，加埋我哋幾隻呢啲叫做海綿寶寶喺度幾溫馨。咁呢度咧又有一間客房啦。客房又係四四正正咁樣，擺個超級大衣櫃係完全冇問題啦。最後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我相信如果大家鍾情於夢想嘅主人房咧，125平方嘅呢一隻 size 咧會啱翻你哋好多。首先個床有 king size 嘅床，而且咧我哋呢邊嘅一個尺寸嚟講咧，都係好物盡其用咁樣噶啦。加上我哋呢個飄窗都係全贈送啦。呢度仲可以整一排嘅一個衣櫃咁樣啦。轉過嚟咧，又係我哋一個非常之大嘅洗手間。又可以擺浴缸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25平方嘅呢個戶型。中情南北通通爽少少同埋
再尺寸大少少嘅話咧，呢隻咧會更加啱你哋。咁呢個單位嘅一個 total 總額咧都係講緊140萬左右咧就可以買到咁樣噶啦嚇。咁我都將我哋目前健康花城搞特價嘅單位鋪咗個 list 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咁睇下大家有冇心儀嘅樓層啦，又或者係單位咁樣。有嘅話都可以即刻聯繫翻大頭仔咁樣。咁當然如果呢啲都唔啱你嘅話咧，都可以私信翻大頭仔問一問我哋最新一手嘅一個銷售房源嘅情況我都可以第一時間將呢個資訊 send 翻俾你哋咁樣嘅OK。咁以上就係我哋健康花城破月今期嘅樓盤 update 情況。咁健康花城，我覺得係作為我哋香港人士退休養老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咁首先佢樓下嘅配套非常之完善，又靠太陽城，又有我哋一個地鐵站口同埋咧又有我哋樣樣巴士翻去深圳深圳翻去香港咧都非常之方便咁樣。同埋咧我哋呢邊翻親去市區Go City 富逸城等等呢啲大型嘅商圈都係講緊10零分鐘一個車程同埋咧醫療配套都非常之完善。我哋呢邊去翻我哋一個火炬區人民醫院都係講緊10分鐘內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啦，非常之快嘅。咁以上咧就係我哋一個衣食住行全部都係滿足晒大家咁樣啦咁而且咧單價又係非常之平嘅，講緊1萬蚊鬆啲嘅一個單價，搭埋精裝修，而且咧係準現樓嚟嘅，大家即買咧就可以即入住啦，冇任何後顧之憂咁又有呢啲家電大禮包等等嘅贈送等等檔你哋真係可以宣布勝利咁樣噶啦。嗱咁想實地睇現樓就記得預約翻大頭仔咁樣啦咁中意今期嘅影片都可以多 CLSS。咁我係大頭仔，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拜拜。